呢段片都拍遲咗㗎啦。上個禮拜英國執政工黨就公布最新期嘅白皮書，其中最受港人關心嘅就係會唔會 BNO Holder 5變10。換言之，就係話會唔會由5年就可以申請永久居留嘅決定變成10年先至可以申請永久居留，再加1，即係話用11年嘅時間先至能夠取得英國護照。呢個白皮書一公佈之後，有好多 YouTuber 以及各大 Facebook 群組都熱烈討論喺普通法嘅英國底下，到底會唔會對已經抵達英國嘅人，即係話佢決定5變10之前已經抵英嘅人士有所影響？咁佢哋就提到好多觀點，就係話英國普通法之下咧，已經嚟到英國嘅人咧就唔需要擔心5變10。小弟就必須要向大家潑一頭冷水，完全係 bullshit 胡說八道。英國嘅移民法從來都唔需要經過國會就可以進行修訂。我講多次，英國嘅移民法從來都係 Home Office 自己喺個網度出嚟，根本唔需要經過國會。2023年英國移民法曾經修改過5次，冇一次係需要經過國會。即使議員反對，你亦都係無效，而且亦都唔會經過國會，連反對嘅機會都冇。小弟曾經經歷嘅09年申請簽證嘅年期，亦都係曾經改過5次。當時 BBC 以及 Channel 4 News 亦都曾經質問過當時個 Home Secretary， 你係咪改過5次學生簽證以及工作簽證嘅規定？當時佢哋係冇回答呢個問題，或者話冇正面回覆呢個問題。正因如此，一個好殘酷嘅現實就係佢的確有可能5變10，而且由於移民法係話改就改。換言之，你一日未攞到永久居留，一日都未係你住，唔好坐定粒六，覺得你已經只係時間問題。好等於你去做生意，你簽晒 contract 出晒貨，只要啲錢未入去你嘅 bank account 或者你個袋入邊，嗰啲錢一日都未係你住，同而家嘅永久居留係一模一樣。至於好多人講緊港人 BNO 同其他各國移民唔一樣嘅，就係我哋揸住嘅係 British passport。用香港前特首梁振英嘅説法就係話：你唔係移民，你係移居，千祈唔好再相信呢啲咁幼稚嘅講法。英國人冇義務俾居留權香港人，佢俾你係人情，唔俾你係道理。佢話收翻就可以收翻，呢度係人哋嘅主場。千祈唔好再咁幼稚，你嘅護照、你嘅簽證依然係 Visa， 同其他各國嘅 Visa 並冇任何區別。你本護照上面有冇 British 呢個字，完全同呢件事冇任何關係。接下來嘅嘢呢，我就應該會俾人鏟到上天花板，我都要講㗎啦。我係以一個已經叫做融入咗當地喺白人圈子生活20年嘅香港人同大家講幾句説話。上兩個禮拜，英國改革黨就豪取10個 council 嘅控制權。黨主席法拉奇就講過，冇任何 council 可以再掛烏克蘭國旗，必須要掛返英國旗。呢個説話其實真係可圈可點，亦都點出咗將來英國右轉嘅情況底下，英國人到底點樣睇外來移民。小弟呢個 channel 嘅第一段片就已經講過，嚟到英國你要入鄉隨俗，你要入鄉隨俗。好多英國人點樣睇我哋而家香港人，其實就好等於我哋香港人點樣睇喺香港由某國嚟嘅移民，或者土生土長嘅印巴人，我哋有冇當佢哋係一回事呢？我哋又點樣睇佢哋呢？何國榮呢啲已經
完全融入香港，廣東話流利融入香港文化嘅，我哋好當佢哋一份子。當我哋見到水泉澳村嘅現象，我哋點樣睇嗰班人自成一國、自吹自擂、圍爐取暖，攬住佢哋嘅固有價值觀嚟到香港呢個城市呢個地方？其實我哋香港好多人過到嚟英國做嘅嘢，又有冇啲似曾相識呢？嚟到英國之後，自己人呃自己人嘅事情層出不窮，一直圍爐取暖，去掛住香港嘅飲飲食食，嚟到英國點樣唔得，點樣唔得？咁英國人又點樣睇我哋呢？其實小弟喺英國人嘅圈子咁多年，我亦都有耳聞，聽到英國人對新嚟嗰班香港人嘅印象係啲乜嘢，亦都有所不滿。5月5號喺倫敦造幣廠外邊示威嘅嗰班香港人，其中一個義務急救員就俾人拘捕咗，佢嘅簽證居留權基本上已經係凍過水。有人同小弟講過，香港人係已經喺英國係好有政治影響力，亦都有一位叫吳少康嘅前民主黨議員喺 Reading 嘅 Council 做咗區議員，亦都有香港人當兵或者做公務員，千祈唔好咁幼稚。英國2019年蘇格蘭民族黨係佔據英國國會第3大黨，又如何呢？59個議席，一樣唔俾你蘇格蘭獨立，或者否決俾更多嘅自治權利。你有1、2個 council 區議員嘅席位，你到底代表咗啲乜嘢？唔好再喺度發白日夢。香港人喺英國嘅政治影響力係零，係零啊！仲有你哋想去示威遊行，其實係你哋嘅權利。同樣英國人點樣睇呢班喺中國大使館外示威遊行嘅人，亦都係佢哋嘅權利。唔好做一啲令到英國人覺得香港人搞事嘅嘢，唔好覺得香港人喺英國人嘅心目中咁重要。我哋唔好自卑嘅同時，亦都唔好再當自己係太一回事。如果而家有班印巴人同你講，印巴人喺香港而家嘅政治勢力抬頭，因為我哋19區裏邊，我哋有2區都有1個區議員，我哋一樣笑到佢甩肺。香港人喺英國嘅所作所為，或者話我哋嘅一啲行為，其實已經有英國人去詬病。想當年梁頌恆同游蕙禎選入立法會之後宣誓嘅時候玩嘢，未入到去就已經俾人踢翻出嚟，連個制度都入唔到。大家嚟到英國之後，安分守己，唔好做出一啲令到英國政府哪怕有一絲一毫唔想俾居留你嘅理由。好似我哋好多人亦都同我講過，我哋 TV license 好多人唔交，我哋照交。我哋揸車唔好超速，唔好留下任何嘅污點。你有遊行示威嘅自由，你有光復乜乜叫口號嘅要求，你哋呢啲行為到底又喺英國人心目中留低啲乜嘢嘅口舌或者話印象？呢個係我作為一位英國嘅老華僑，好想同呢班香港人或者我哋各位 whatever reason 嚟到英國嘅香港人，衷心咁講一句，學好你哋嘅英文。唔好去到英國唔識講英文，就好等於去到香港唔識講廣東話嘅某國新移民一樣。我哋點樣睇佢哋，就係英國人點樣睇我哋。
唔好做一啲令到英國當地人唔中意嘅嘢，好等於我哋唔中意喺香港揸車上行人路或者當街大小便嘅人一樣。多啲睇，多啲留意英國人佢哋做嘅嘢，佢哋嘅文化，佢哋嘅習慣，其他方面嘅嘢。希望大家順利入籍，希望大家奉公守法。今日牢騷發多咗啦，咁我哋就唔多講，我哋 all the best。